好啦，今集咧我哋係嚟睇高日華軒嘅高層單位，主要係望山景嘅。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但係呢個廚房咧，佢就做咗個矮身嘅雪櫃，咁上邊咧係做一個微波爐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夠用喎，你咪換翻個高身雪櫃咯。反正呢啲櫃位咧都可以改嘅。咁佢呢一度就係做明火煮食緊廚嚟嘅，洗衣機啊同埋呢一個防煙門啊呢一啲全部設備都齊晒。咁業主就喺門口做咗呢一個收納櫃啦，餐台合成一個書台位置，然之後呢度咧係做咗個梳化位。咁佢床頭唔係佢呢一個窗台位咧做咗張床喺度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係自己招呼朋友，又或者得閒喺度睇書，咁坐喺度都舒服嘅。而電視機呢一個位置咧，就舊式佢係固定咗固定咗喺個床唔係固定咗喺個牆嗰個位置嘅。咁而家落翻嚟咧就擺咗一個座台式嘅電視機啦。嗱，我哋望翻個房先，呢一個房咧，佢係做咗個2合1嘅改動嘅，即係話兩間房打通咗，將佢 combine 咗同一間房。呢邊做咗個好連牆身設計嘅一個衣櫃啦。咁然之後，另外嗰邊咧就係做咗個雙人床，不過就一個枕頭啦，就係業主就一個人住嚇。咁然後咧望埋個主人套房度噃，佢亦都係做咗個企缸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呢一度企缸嘅設計啦，同埋一個明廁嘅窗口。咁然後呢一度咧就係佢嘅升盤位置同埋佢嗰個鏡櫃位置啦。OK， 咁今集呢一個高日華軒咧係一個高層嘅特色單位嚟嘅。喺走廊入嚟嘅時候咧，會另外再加多個保護閘，咁所以呢一個私隱度咧就好好多啦。咁如果你想上嚟睇嘅話咧，歡迎你隨時揾我，我係 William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